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anny， 我係阿旭。今次呢，我哋就嚟介紹第二個 Big Sky 嘅型啦。咁佢呢就係 Revolution 1.5人型。我哋即刻去片。首先呢，呢個呢就係佢嘅 packing 啦，非常之靚嘅 logo。咁佢起嘅時候呢，有個好方便嘅地方呢，就係佢一起呢就可以起2層啦。咁呢就方便你落雨嘅時候呢都可以起型啦，同埋唔會揼濕入面嗰一層。咁一個 ultralight 嘅型嚟講呢，佢用嘅係 DAC 嘅型杆啦，咁都係非常之輕嘅。另外呢，佢就有2個窗口啦，同埋我幾中意佢門口個球，有個形繩調節位，方便起型。你見到呢，佢成個 design 呢都係非常之 minimal， 所以佢嘅重量呢都係非常之輕。入面呢都有個袋可以裝一啲隨身物品啦，上面呢都係有3個位可以勾啲型燈。咁有睇開我哋嘅片嘅朋友呢，就知我哋之前有一個 Big Sky 嘅2人型啦。咁之前嗰個型呢，就係比較闊啲同埋長身少少嘅，咁2個人瞓落去呢，都係有少少空間。而今次1.5人型都可以瞓到2個人，但係就真係啱啱好啦。咁就係鋪完個碎隻之後呢，就係已經冇其他空隙噶。大家呢要留意下啦，嗰個闊度呢，唔係每一款嘅碎隻都係啱用嘅。不過呢，佢就會輕啲啦，同埋平過2人型。跟住呢，就係介紹呢個 Big Sky 嘅地隻啦。咁呢一款地隻呢，就係專門係 for Big Sky 嘅型而設嘅。咁你見到呢，佢係有黑色嘅扣啦，係啱啱好可以扣喺佢 shelter 下面嘅。咁之前 Tyvek 嗰張呢，就係闊身啲啦，但係窄身少少，所以有一 part 呢，都係會突出嚟，冚唔到個地隻。對接完之後呢，我哋發現呢，原來佢係梯型嘅，所以呢，佢係極度 fit Big Sky 本身個型咯。Oh my god！ 同埋佢接埋咗呢，係會細過 Tyvek 嘅。跟住呢，我有一日呢，見到 Big Sky 呢有寄嘢俾我啦，跟住原來呢係聖誕禮物，就係呢一個保溫保冷袋嘅。咁呢細嗰個呢就可以放得落1個嘅脫水飯啦，大嗰個呢就可以放到2個嘅脫水飯嘅。咁呢一個袋呢，特別之處呢，就係佢係用 recycle 嘅物料去做啦。咁但係我都估唔到佢可以係好輕嘅。大家都知道呢 Danny 係好中意收納噶啦。唔係啊，因為我想講，可能冇人知我中意收納呢件事。咁佢就好醒目咁樣呢，將個細嘅攝喺個大嘅入邊呢，就啱啱好收納得好方便。同埋佢有一個扣呢，可以扣住你個袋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用咗大嗰個袋呢，就做一個保冷袋啦，而細嗰個呢，我哋就嚟試下保溫呢個脫水飯。咁呢一個袋呢，都好適合走營同埋跑山嘅朋友啦。咁你食脫水飯嘅時候呢，就有呢一個音樂啦，係咖喱味啊！咁呢，好多人呢都好中意用呢個保溫袋啦，因為佢係一個自立嘅保溫袋。咁你食飯嗰陣時呢，佢就可以企喺個地下。咁今次呢，我哋就介紹咗3款嘅 Big Sky 嘅 product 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個 friend 聽。想繼續留意兜個圈嘅朋友，記得訂閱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一齊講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再嚟，拜拜。